係，大家好啊！我係叫小玉啊，我喺慈悲香港咧係負責咧外展嘅，去探訪露宿者嘅。每一日咧我就會捐窿捐罅啦，去探訪去唔同嘅地方啦，去天橋底啦，去公園啦，總之去一啲較為隱蔽嘅地方咧去揾露宿者嘅。我喺呢度咧好想同大家分享關於咧我點樣去探訪佢哋啦，或者去亦都係好想分享關於佢哋嘅有一啲嘅故事啦。咁今日咧我就好想講下我喺前年一個冬天嘅時候就喺朗豪坊一個巴士總站入邊啦，即係離遠見到一個露宿者。咁當時係瞓咗喺巴士總站嘅側邊，咁啊有一張墊褥咁樣嘅好污糟邋遢嘅。我走埋去啦，去認識佢嘅時候咧，咁佢完全咧都唔睬我嘅。我每一次攞嘢俾佢啦，或者係攞麵包俾佢嘅時候咧，佢乜嘢都話，一直都係咁樣耍手啦，就話唔要嘅。咁我就用咗9個月時間，咁啊不停每一日啦，或者係每隔一日啦，咁樣去探佢。終於有一日咧，佢終於咧知道我嚟咧，即係冇惡意嘅。於是咧，佢就終於肯講俾我聽佢叫咩名啦。之後咧，再第二次我再探佢啦，再買嘢食俾佢啦，跟住佢就再話俾我聽，其實咧佢係有一單罰款啦，未交啦，跟住佢冇咗身份證啦，佢冇綜援啦。於是咧，我就帶咗佢過嚟中心啦。我哋咧慈悲香港有3個社工，我哋就由社工去幫佢去申請翻，即係首先攞翻身份證啦，跟住佢交咗佢嘅罰款啦，跟住就亦都去幫佢申請咗綜援啦，開咗戶口啦。咁啊搞掂咗之後咧，第一次同佢入餐廳食飯嘅時候咧，佢都係唔講嘢，淨係飲嘢嘅啫。即係我當時覺得好難得可以同到佢一齊入餐廳食飯，因為由一個完全唔講嘢到去肯同我哋接觸之後啦，咁喺嗰個食飯嘅過程之中啦，咁啊佢就開始講咗即係其實佢好想有一個地方住，於是咧我哋當再幫佢安排咗啦，咁佢而家咧就入咗老人院住啦。咁啊喺老人院住咧，佢就每一日咧就因為老人院同我哋中心好近嘅，咁佢就每一日咧都落嚟中心啦。咁啊佢都係通常咧都係獨來獨往嘅。咁啊嚟得多咗之後咧，佢就慢慢接納咗，即係可能呢一度我哋中心一個大家庭啦，咁佢開始咧就接納咗啦。啲朋友仔都接納咗佢啦，咁佢就好開心啦。而家咧可以喺中心成個人轉變晒啦，又有剪頭髮啦，又換過晒啲衫啦。近排有世界盃啦，咁啊佢又係咁啊喺度講踢波嗰啲嘢啦，成個人轉變，即係由佢喺條街啦，佢又唔講嘢啦，到佢完全即係佢冇親人啊冇剩啊，由完全佢冇人同佢接觸，我由佢完全好孤獨，完全唔出聲，到佢嚟咗中心，完全去改變晒咧。覺得呢個係好感謝上帝啦，亦都係啦，就因為我覺得係因為我哋願意行出第一步，跟住就可以令到佢嘅人生大改變咯。呢個係亦都感謝慈悲香港我哋嘅社工，全部我哋啲同事啦，同埋街坊一齊協助佢先有今日咯。